你好，郭議員，我係幼聯嘅青年大使啦，我嘅名叫 Colin。係，今日有幾條問題想問你嘅。咁今次嘅會議就聚集咗咁多嘅老師同專家啦。咁你對今年嘅會議最大嘅期望係乜嘢？同埋你最想我哋啲學生喺中學學到啲咩嘢呢？咁多謝你哋嘅訪問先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我覺得一個國際嘅會議啦，或者喺個教育嘅論壇入邊啦，咁啊希望咧將我哋真係香港好嘅地方咧，可以分享到俾我哋海外嘅朋友。咁同埋我覺得咧最重要咧就係喺個國際優勢嗰度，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又啱啱咧已經香港大學咧仲勁過北大啦，已經係升咗去 QS 嘅亞洲排名嗰度排第一。咁我哋有5間大學咧，淨係喺全亞洲係排5。咁其實冇一個地方咧係有我哋嘅國際教育優勢喺呢度，咁所以我自己會睇咧，就咁多，譬如之前有頭先有一個 New York 啦，有一啲嘅唔同地方嘅一啲嘅朋友啦，佢哋嚟到都同我討論緊，其實喺香港係 international 咧，佢哋嚟緊一啲嘅位置究竟係點樣，而且咧佢哋亦都好多咧，其實中國人啦，佢哋都會去到唔同嘅地方度學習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嘅交流咧，其實可以互相促進，同埋咧再可以進一步探索咧，喺我哋嘅國際上面，我哋嘅教育可以點樣去出海咯？咁就係咁關於 AI 嘅具體應用。咁如果我用 AI 嚟學習呢，有冇啲咩具體嘅建議可以俾我啦？即係例如1-2個建議。好，咁我諗其實一樣嘢啦，其實 AI 時代咧來臨咧，大家都已經知道一定係趨勢嚟㗎啦，冇得避免嘅，因為發展得實在太快。咁但係 AI 教育入邊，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咧？譬如好似你所講嘅，喂，我點去識應用啊？或者我點樣喺未來入邊去生存啊？但我覺得一樣嘢要肯定自己嘅，人係不能被取代。呢個好肯定 ，AI 點做所有嘢都好，人係必須嘅。好啊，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要知道喺 AI 嘅定位係啲乜嘢。譬如話你喺將來喺個 AI 嘅行業入邊，我點樣去用？譬如我成日講笑咁講，喂，會計啊、律師啊，所有嘅人不能被取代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哋要做簽名嗰個，佢每日拉AI 去坐監噶嘛，佢一定係拉簽名嗰個去坐監噶嘛。咁但係我哋喺下面嘅，我哋講緊譬如中層嘅時候，我要有咁嘅專業知識之餘，我亦都要有咁嘅技能，係咪？我要去使用 AI，而 AI 就我哋嘅分身啦。咁我就要識得去用 AI 呢個平台。但係如果你識得用 AI 嘅平台，好似你哋而家咁年輕咯，你就要明白其實 AI 嘅原理係啲乜嘢。譬如話我哋 AI 嘅大模組係啲乜嘢，我要知道咧 LLM 嘅模組係啲乜嘢。好啦，佢出到嚟嘅 NLC 嘅，佢出到嚟嘅語言環境嘅語言系統究竟係啲乜嘢？咁然後你有個 basic concept 喺個 NFT 咯，即係佢哋個平台啦，喺個區域鏈嗰度啦，佢哋點樣去處理嗱？咁你呢一度basic 嘅嘢大家了解咗，再向 top 一個層次嘅就係我哋使用生成嘅形式。咁你就要諗一諗你嘅行業需要啲乜嘢。咁我覺得將來咧就係最主要係呢樣嘢，特別係價值觀教育，不能夠俾 AI 帶走，要肯定自己嘅工作。咁依家我有唔少同學都係包括我啦，都用 AI 嚟做功課。咁你覺得 AI 係喺我哋學習上嘅好幫手啊，即係幫助到我哋，定係會令我哋一個比較令我哋一個偷懶嘅工具呢？ AI 係不能令你偷懶嘅，係啦。AI 咧只係能夠咧係幫你學習同埋學得更好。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重要，即係你哋要知道呢個 concept，因為 AI 係幫你哋係學更多嘅嘢，因為佢係比一個老師更多。但係你哋要明白是非，好似我頭先所講，點解要價值觀教育？呢個係好緊要，你要開始明白是非，唔好被 AI 誤導。另外嘅就係話你話，譬如喺 AI 我哋點去用，我嚟做功課，個個都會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問題，個個都做 AI 做功課嘅時候，點解嗰個攞 A 我都係 B 呢？係咪因為佢有自己思維放入去啊嘛？係咪佢幫你其實係提高咗你嘅學習能力，提高咗你嘅學習水平？所以其實我哋用 AI 去做功課去學習，其實係幫我哋學更加多嘅嘢，係俾更加多嘅空間。同我哋以前唔同，老師識幾多我哋教幾多，而家唔係，而家係 AI 教我哋，我問乜嘢佢出晒嚟，咁我咪應該嘅其實係學得更加好呢？咁你覺得我哋點樣先可以令學校變成一個令我哋更加開心、更加有動力返學嘅地方呢？
好簡單啫，學校係一個玩嘅地方咪得咯，係咪啊？玩係最開心噶啦。其實邊個同你講話學習一定要悶嘅呢？學習一定要做功課嘅呢？學習可以係開心噶嘛？係咪啊？咁我哋點樣用個學習嚟令到佢開心呢？嗱，譬如好似我以前咁樣，你最緊要識改變嘅模式。喺譬如喺個課堂嘅處理上面啦，老師點去安排個課程啦，其實全部都可以玩嘅。我以前譬如教數學，我突然間見到個天，哇，天氣好好喎，我帶晒全班同學坐喺個操場度上堂，你係咪好開心啊？係咪？但係其實我教嘅嘢一樣㗎咋，但原來改變咗環境，佢哋就開心啦。好啦，另外嘅有時譬如我嗰陣時，我叫啲學生嘅自己備課5分鐘時間，佢哋做老師，然後跟住佢哋自己去教，咁好簡單一樣嘢。你教嘅時候，阿咩老師，阿陳同學就變咗陳老師啦。咁其他嘅同學就我梗係想挑你機㗎啦。咁於是佢哋就玩得好開心，同埋佢喺當中入邊佢哋學得更加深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就係我哋喺課程嘅 setting 嘅時候，我哋要諗點樣令個課堂玩得開心。咁啲學生翻學咪開心咯。咁要營造呢個更開心嘅學校，你覺得我哋學生應該做啲咩，而唔係淨係等老師同校長去做呢？我成日覺得一樣嘢呢，你哋想喺翻學開心，第一樣嘢呢，你要令到啲教師開心，唔好發佢脾氣。好簡單一樣嘢係咪？老師唔開心，你一定唔會開心，係咪先？老師開心，你可能唔開心。係咪？係啦，但係老師唔開心，你一定唔開心。所以第一樣嘢營造嘅就係我哋課室環境，我哋大家每一個人都要正向，大家每一個人都要少啲負面嘅説話。人與人之間嘅交往咧係最重要。我笑你會笑，係咪？佢笑佢都會笑。老師開心，你哋開心。所以咧，千祈唔好激老師，係啦，記住氹老師開心。然後跟住喺個課堂入邊咧，唔好鬧同學，唔好話同學。其實大家就喺一個開心嘅環境就會開心。多謝晒你今日嘅可以俾我哋一個可以面試嘅機會，可以解答到我哋心中嘅問題。OK，好，thank you。